two of the top big men in the NBA, Dwight Howard for the Magic against Yao Ming for the Houston Rockets. Dwight, by the way, leading 好啲啦，對達拉斯嗰場啦，同埋尋日啲封籃真係犀利啊！每場平均有4個封籃，好開好闊啊，咁變咗咧就極有利啊，尼爾遜同埋杜偉後活咧打個 pick and roll。我睇翻頭先啊，姚明攞板搞掂。另外一樣嘢就係咧，當如果係尼史高拿同佢打個 pick and roll 啦，佢 roll in 咗埋中間嘅位置咧係幾有利㗎，咁但係咧佢唔叻添啊！唔知係咪真係琴日臨尾嗰段真係射起咗個手感啦 ？T-Mac 自己都話啦，其實佢係嗰隻即係好講求手感嘅球員嚟㗎。咁即係話咧，如果俾佢咧辣着咗1、2球嘅話咧，佢咁啊，謝美亞尼爾遜咧連續2個進攻咧都係 off 一個單擋，即刻嚟一個急停超射建功喎，再 repost 個係啦，咁啊姚明喺杜偉後活面前跳射，今日姚明咧已經入咗3球，佢除咗要喺封冚嗰個威力啊，咁所以而家早段咧，姚明已經寫呢個手感咧，其實對奧蘭多嚟講係幾大威脅嚟㗎。哇，好嘢！嗱，咁啊又有得球啦。呢球波仲係遠啲添喎，呢球今次咧等翻姚明上嚟，咁啊轉一轉個角度，搏腳再落去，好嘢！搏到犯規，搏到個杜偉後活犯規。頭先嗰個角度咧，喺45度位嗰個角度咧，交咁理想啊！姚明雖然呢球波咧係最遲入鏡嗰個，但係佢指一指叫佢咧喺個角度嗰度，再由阿提斯搏腳落去，等佢可以食翻個位咧，然後一轉真即咧喺起碼喺第1節咧，都簡直係判若兩隊啊！今日開局咧非常之投入，非常之醒神，咁啊姚明入埋呢個罰球，主將之一啊射手陶高路，因為咧係患上感冒，所以今日咧係缺陣，咁啊位置咧係由保根斯取替咗。姚明已經係攞咗10分 ，Barry 都應該係着數，科奧都係僵到嘅呢球。哎呀，第一下我以為佢坐落去啦，好彩佢自己執翻啫。慢慢咧，男女敵籌啊，因為韋迪啊板凳上嚟㗎，韋迪克啊應該話韋迪克攞咗7分，韋迪克今日真係打得好。姚明我又再次啦，利用佢喺內線嘅身高啦，喺呢度啦佔到優勢。迪克係強啲。姚明咁啊鏟埋中間，今次咧劉易士犯規。咁啊見到呢一個 Donald Foyle 出嚟撲佢啦，唔怪之雲根係咁密。姚明攞時間比較少啊，咁但係未能夠把握呢個機會啦，取得較多啦係罰球嘅出手次數攻內線啦，咁啊呢球波啦，阿提斯唔中，吹咗魔術犯規，係啊我真4犯㗎喎，如果係嘅話，掹佢啦，呢球波係4犯。好咁啊 ，Rafe Ralston 艾斯頓咁啊射呢個3分球。上半場佢犯咗史高拿嗰一下，已經話佢係一個好大意嘅犯錯嚟㗎啦。因為佢絕對應該清楚自己今日咧呢場比賽嗰個重要性嘅。但係下半場我諗而家喺成個進攻啦，不論係用姚明也好，睇翻有線啊，杜偉後活出手唔入嘅。如果佢對史高拿嘅話咧，攞完個波應該咧就第一時間要面對翻史高拿。哎呀，杜偉後活，跳射能力嘅較為最係弱嘅一個嚟嘅。咁啊，佢全部嗰啲炮咧擺咗過去右邊啊！咁啊，其實咧，我覺得左邊都可以動。再睇下次保根斯今日取替咗咧，係陶高路啊，打正選陶高路今日咧係感冒啊，所以今日咧係缺陣。因為第3節開局麻麻地嘅，主隊就領先緊2分。哇！真係咁多球波嗱，劉易士對住史高拿，真係要面對佢啦，擺個波落地嘅就唔好攞個背著啦，就諗住咧就背籃攻佢，咁啊攻咗幾球都冇乜着數啊頭先。杜偉後活咧嘗試咧攞板啊，呢度咧佢係繞前防守，咁但係杜偉後活啲腳步幾快啊！搏腳翻俾阿史高拿搞掂，史高拿真係好嘢啊！即係籃底嗰啲3、4隻位，你俾到個波。即係講到嚟莊臣咧，佢係 OK 嘅打背籃攻，特別係對住布魯斯有咁單薄嘅球員。咁啊佢哋嗰個陣容咧，其實係令到好多球隊喺排陣方面咧感到好頭痛。姚明啦，今次咧就即係早料先機啦，咁啊知道啦，杜偉後活你要轉翻去咧，用隻左手做嘅呢一，結果咧就封咗佢呢下，唔係封籃落嚟喎，而係封咗個上籃嘅線路咯。
姚明，我 lose 波唔緊要啊，咁最緊要前面啦，杜偉後失咗位啦，俾到。因為今季其實用韋迪克其實都係用得好少嘅啫，但係今日用咗好多，好耐。艾斯頓上個貨拆你屋㗎呢個波啊，就爭少少波唔緊要，姚明又搞掂。攞住午飯啊嘛，咁啊杜偉後啦，姚明攻埋你仲等幾時啊？我諗即係韋迪克，姚明都係一嘢將佢拍走咗。即係講到韋迪克嘅上陣時間啦，我諗睇下班特巴利上陣幾耐啦，孖公仔咁嘅，你入場咧，佢又入場。應該咧就換走咗韋迪克㗎啦，換翻個比卓斯入嚟嘅。都話佢同阿班特巴利好似孖公仔咁啊，今日嚇兩個人上陣時間差唔多。哇！姚明啊，逼到亂晒龍，唔係逼到唔係佢亂晒龍，我逼到啦就係啊！ Following jumper. Tough shot. Fading away from 15 feet. 哇 ！Rashard Lewis 今日咧射20球入5個。好啦，落啦，去上下俾姚明咁啫，到下回快一步。仲有時間啦，仲有8秒。好啦，現場一個暫停，我哋睇一睇，翻嚟睇埋剩餘嘅賽事。早上11點半，睇嚟大家喺衛視體育台，紐奧爾良黃蜂對丹佛金4負嘅。下星期六9點。